大家好，我係註冊營養師陳國斌 Leslie 啊。上一集咧，我哋就喺呢度同大家咧分享過啦。如果唔飲牛奶嘅話，點樣喺飲食當中咧補充到足夠嘅鈣質呢？嗱，今集咧我哋就會更加深入去睇一睇啊，日常飲食裏面啲原食材啊，點樣幫助我哋攝取足夠嘅鈣質啦。講到原食材啊，當然不得不提咧，就係我哋講緊嘅綠葉蔬菜啦，又或者一啲深綠色嘅蔬菜啦。嗱，呢啲咧都係好好嘅鈣質來源嚟嘅。不過咧，每一種嘅深綠色蔬菜啦，佢帶嚟嘅鈣質水平咧都有幾大嘅差異噶噃。嗱，至於西蘭花咧，外表就好堅硬啦，不過咧所蘊含嘅鈣質咧就相對較低嘅。每100克咧所蘊含嘅鈣質大概係30毫克多啲啦。所以話，如果要食到200毫克嘅鈣質，即係每日身體所需嘅1/4咧，就要食晒整整一個西蘭花啦。嗱，每個人咧對於蔬菜嘅喜好咧都唔一樣嘅，不過單純咧一個叫做鈣質攝取為目標嘅話咧，可能就要揀翻一啲咧綠葉嘅蔬菜啦。嗱，除咗深綠色嘅蔬菜以外咧，我哋亦都有好多接近原食材嘅食物啦，好似豆腐咁樣咧，幫我哋咧身體補充鈣質嘅。不過市面上買嘅豆腐，嚿嚿都係差唔多樣㗎啦，嚿嚿都白白淨淨嘅，邊一嚿先至蘊含較高嘅鈣質呢？嗱，市面上我哋買到嘅豆腐咧，所蘊含嘅鈣質其實份量非常之參差嘅，主要就要視乎咧佢哋嘅加工過程當中咧，用咗啲乜嘢嘅凝固劑啦。嗱，呢啲豆腐咧主要分咗兩大陣營嘅，一款咧就係用咗呢個氯化鎂，我哋叫做鹽卤啦，嚟做一個凝固劑。另外一種咧就係用硫酸鈣，或者我哋舊時講咧係一啲叫做熟石膏啦，嚟到去做呢一個嘅凝固劑嘅。所以咧一聽落去就知道，我哋用石膏或者係用熟石膏啦。你講緊咧呢啲豆腐咧，本身我哋以前又叫做板豆腐啦，咁所蘊含嘅一啲鈣質咧係比較豐富一啲。嗱，好似我哋台面呢一嚿嘅硬豆腐啦，佢本身咧大概係300克左右，咁已經咧提供咧係接近250毫克，即係代表咧能夠滿足到我哋身體咧超過1/4嘅一個鈣質需要㗎啦。咁啊不過咧，另外呢一邊都係一樣，都係好硬硬淨淨嘅一嚿豆腐，佢係一嚿用鹽卤嚟到去做一個嘅凝固劑嘅豆腐啊。所以咧佢冇加到額外嘅鈣質，佢本身嘅鈣質都係嚟自佢本身嘅大豆成分。嗱，好似我哋台面呢一嚿嘅硬豆腐啦，佢本身咧大概係300克左右，咁已經咧提供咧係接近250毫克，即係代表咧能夠滿足到我哋身體咧超過1/4嘅一個鈣質需要㗎啦。嗱，至於另外呢一邊呢嚿咧，都係一嚿好似好硬淨嘅豆腐啦。不過因為佢係用鹽卤嚟做呢個凝固劑嘅，所以冇額外添加到一啲嘅鈣質落去啊。佢所蘊含嘅鈣質都係嚟自本身嗰個大豆嘅成分嘅，鈣質水平就相對偏低啦。咁如果以同樣嘅份量嚟計咧，可能只係得咧平日我哋用呢一啲石膏嘅豆腐嘅大概1半嘅鈣質水平，咁啊未達到我哋頭先提到就話食一嚿豆腐滿足到我哋1/4嘅日常所需啦。所以喺買豆腐嘅時候咧，除咗話單靠外表啦，睇佢硬唔硬淨之外咧，亦都真係要咧閱讀翻包裝上面嘅營養標籤啦，同埋咧佢嘅食物成分表，睇下咧佢用咗邊一隻凝固劑啦。嗱，除咗咧我哋講豆製品以外啦，堅果同種子咧都係蘊含豐富嘅鈣質嘅，不過要食幾多先夠呢？呢度俾少少咧參考大家啦。喺呢度咧，我哋大概有100克嘅合桃仁啦，佢所蘊含嘅鈣質咧大概係100毫克左右。咁如果我哋以翻咧就話每日1/4鈣質攝取咧作為一個單位嘅話咧，我哋呢度就要食到2碗嘅合桃仁啦。嗱，至於近年咧非常流行嘅開心果咧，佢本身都係一個鈣質嘅來源嚟嘅。嗱，每100克可食用嘅部分咧就含有約莫咧係100毫克嘅鈣質啦。咁以翻我哋每日1/4鈣質所需咧作為一個單位咧，嗱呢度1兜之後我哋再食多1兜，大概咧就能夠咧滿足到我哋每日身體所需要1/4嘅鈣質所需啦。至於芝麻同埋亞麻籽等等咧嘅種子食材咧，本身所蘊含嘅鈣質咧就相對密度高一啲嘅。
嗱，好似我哋呢度咧，大概20克嘅芝麻咧，就蘊含咧接近200毫克嘅鈣質，即係等於我哋每日鈣質所需嘅1/4啦。嗱，比較起嚟咧，當然有所差異啦。不過大部分我哋嘅堅果同埋啲種子類嘅食材咧，好多時候咧都係食緊佢哋嘅一啲加工製品啊，又或者可能做咗一啲植物奶啊，又或者咧做咗一啲嘅醬汁咧，俾我哋去食用啦。咁真真正正能夠帶嚟嘅鈣質咧，其實嘅差異都幾大㗎。喺市面上咧，亦都有一啲咧係用堅果啦，又或者燕麥啦加工製成嘅植物奶啦，佢哋都係咧一啲補充鈣質嘅方法嚟嘅。咁啊，市面上亦都有另外一啲咧用米啦，好似係紫米啦、糙米等等啦，去加工製成嘅一啲加鈣嘅米奶嘅。呢啲咧亦都係咧可以幫助我哋咧去攝取鈣質嘅。每一杯嘅植物奶咧，其實大概咧都係能夠提供到每日咧我哋1/4嘅鈣質所需嘅。嗱，講到鈣質咧，有一樣嘢咧不得不提嘅，唔係成日食，但係鈣質非常之豐富。但係有人懷疑究竟佢係咪可以俾我哋吸收得到咧？就係我哋台面呢一罐嘅沙甸魚啦。嗱，一罐沙甸魚咧，冇睇小佢喎。其實咁樣100克嘅一個沙甸魚咧，已經蘊含200幾毫克嘅鈣質，即係等於咧我哋每日所需鈣質嘅1/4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係中意食沙甸魚嘅話咧，其實都有一個另類嘅鈣質選擇嘅。其實講到補充鈣質咧，就並唔代表一件食物蘊含嘅鈣質咧越高或者係最高咧，就一定係最好嘅。否則嚟講啊，我哋咧喺平日日常飲食裏面咧，就唔使食咁多高鈣食物，咁淨係食一粒咧蘊含1000毫克或者800毫克嘅呢一個鈣片咧，咁咪已經滿足到我哋身體所需咯。嗱，原來咧我哋同一時間啊食嘅鈣質越多嘅話咧，鈣質嘅可吸收比率咧就會越低㗎啦。好似我哋進食呢一餐或者係食一粒鈣片，佢有500毫克嘅鈣質咧，當中咧只會大概有25% 咧係可以俾我哋身體吸收嘅啫。嗱，調翻轉頭啦，如果我哋咧係從一啲原食材裏面咧去攝取鈣質，好似係食一碟嘅莧菜啦，再加係一嚿嘅豆腐啦。咁呢度嘅鈣質可能咧，只不過係得200幾毫克啦，但係佢嘅可吸收比率咧就高到咧接近有50%啦。所以計翻條數咧，並唔一定話嗰樣嘅食物鈣質越高咧，就為身體帶嚟越多嘅鈣質。有陣時食物嘅配搭，又或者咧，我哋有冇將佢哋分開嚟食咧，都有咧影響佢嘅鈣質吸收嘅。咁喺營養師嘅角度咧，我覺得如果你話我又唔飲牛奶，又唔想咧係食鈣片，又或者希望咧，盡量喺一啲原食材喺我哋日常飲食當中補充鈣質嘅話咧，其中一個 tips 咧就係將呢啲食物咧分開早、午、晚，甚至乎呢一啲小食啦，間住咁樣食嘅話咧，對我哋補充鈣質咧就最理想啦。嗱，就喺呢度舉一個例子啊！如果我哋朝頭早咧能夠飲到一杯植物奶啦，咁啊能夠為我哋攝取咧大概1/4嘅日常所需啦。咁啊晏晝食翻嚿豆腐，食少少嘅莧菜，又係我哋咧接近咧1/4嘅日常鈣質所需喎。咁晏晝我哋可以咧食翻少少嘅堅果類，係作為一個嘅小食啦。去到夜晚嘅時候，咁可以咧我哋最中意嘅菠菜作為一個鈣質來源啊，終於出場啦。咁喺個飲食裏面，其實仲有好多唔同嘅食物咧，都帶有少量嘅鈣質嘅。簡單，我哋分開佢3、4餐嘅話咧，其實咁樣做法，我哋嘅鈣質咧就更加容易咧喺食物裏面俾我哋身體所吸收啦。嗱，講到鈣質嘅吸收咧，當然咧身體都要依賴咧有足夠嘅維他命 D 啦。點樣先至可以攝取到足夠嘅維他命 D 咧？下集同大家解答。